非常一齊唱一首接近啱呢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伊華咁樣。呢啲係咁嘅Canon Pop 其實好多歌都係陪住我哋去成長。我唔知其實而家呢個年代係咪啊？因為其實都真係做咗歌手之後，其實以前對於廣東話又聽我以前講嘅話，都知道我對廣東話以前出道之前我都唔係好了解，即係因為可能都有自己嘅好多中意聽嘅嘢，但係會忽略咗廣東話嘅存在，廣東歌嘅存在，所以身為歌手之後更加體會到廣東歌手、廣東話嘅歌手去有幾咁大嘅一份責任，去將呢個廣東歌承傳落去。好榮幸可以喺今晚呢個場合唱多啲廣東歌俾大家聽，希望大家可以同身邊嘅一啲後生仔啊、後生女啊，你知我哋都唔後生㗎啦，係咪？其實泰達都話，過多幾年我哋呢話全部都30歲啦，仲有後生嘅都有出，所以希望多啲人，啲00後、10後嗰啲可以聽多啲廣東話嘅歌。支持下大家。咁呢一首歌我都喺後台等咗好耐啦。唱一首關於等嘅歌。